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星星兔啊。因為有好多網友咧都話睇唔到我講嘅嗰個 UFO 好快飛行嗰個位喺邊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用我自己嘅 iPhone 咧，就係拍我嘅原片嘅慢鏡。咁我會指俾大家睇，究竟佢喺邊度飛過嘅。好啦，大家留意住鏡頭嘅左手邊咯喎。就係呢一點啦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佢係咧好高速咁樣飛行㗎。如果咧你係正常嘅速度去播片，基本上係睇唔到嘅。但係慢鏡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佢一路咁樣喐啦。然後其實如果快鏡嘅話，佢係好似一粒流星咁快咁樣閃過，基本上係得1-2秒㗎。要校到慢鏡先睇到佢咁樣行咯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。大家睇完之後，又話俾我聽，究竟你哋覺得點樣啦？究竟呢一個現象又係乜嘢現象呢？因為我覺得冇可能咁快㗎。因為快鏡嘅時候，佢真係1-2秒就已經唔見咗㗎啦。